今日分享個豆角炒雞腎。材料呢有豆角、雞腎、蒜蓉、薑。將啲雞腎呢切片，同埋打啲雞腎呢就飛水。將豆角呢切小段。燒紅個鑊放油，放啲蒜頭、薑片，放啲雞腎炒，加啲酒。放啲蠔油，炒到80%熟左右，上碟，放啲蒜頭，就放啲豆角，炒勻佢，放鹽，加啲水，加翻啲雞腎落去，冚蓋，焗一陣，企起個蓋，加啲豉油。完成一碟豆角炒雞腎嘅啦，多謝收看。